大家好啊，我係 Abra， 今日我要隆重介紹呢個特別嘅鹼水粽。相信大家未食過唔似鹼水粽嘅鹼水粽。呢個鹼水粽又腍又食唔到鹼水味。研發呢個鹼水粽嘅係我一位好叻做食嘅阿姨係發明出嚟嘅，好多謝佢願意將呢個食譜公開啊！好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我哋嚟睇下點樣做啦。呢次呢，我買咗呢種新鮮嘅粽葉嚟做，喺網站就可以買到噶啦，都唔會貴啦，而且仲好好包添。先將呢個粽葉大概咁樣清洗一洗起，唔需要好似乾嘅粽葉咁樣洗噶啦，大概咁樣洗一洗就得噶啦。呢個粽葉聞上嚟好香嘅添，就係呢種真空包裝嘅新鮮粽葉啦。先準備已經煲滾咗嘅水，然後將啲粽葉一張一張咁樣放落去，大概咁樣燙一下去，過一下熱水就得噶啦，唔需要太耐噶，一下就得噶啦。攞上嚟瀝乾嗰啲水分就得噶啦。因為要快啲吞凍，所以我再過一下冷水。呢個方法可以唔會跟嘅。如果係即刻用嘅話，就唔需要做呢個步驟。因為我要收上嚟，所以我要做呢個步驟。唔需要等佢乾晒噶，一定要等佢有多水濕濕地咁樣，將佢收落去一個袋入邊，然後將佢放落去雪櫃收住佢。因為我唔係當日做，所以我需要做呢個步驟咯。我用1公斤嘅糯米，即係1 kg嘅糯米嚟做。先將啲糯米洗乾淨，我最少過水過4到5次淨乾淨咯。洗乾淨咗嘅糯米呢，就加入乾淨嘅過濾水。跟住加入1湯匙半嘅鹼水，乜嘢牌子都可以用噶。加咗落去之後，記得一定要攪勻全咯。攪勻全咗就等佢浸1晚夜。你哋睇，浸咗1晚夜嘅糯米發脹咗、發大咗，顏色亦都變黃咗。跟住呢，將浸過糯米嘅鹼水沖咗去，沖洗幾遍，盡量洗4到5片啦。洗嘅時候，你會覺得你嘅手滑滑嘅，洗多幾輪之後，你就會覺得係冇咁滑咗噶啦。OK， 洗完咗啦，不過呢，冇洗最後一輪水，冇將嗰啲水倒晒喎，跟住再加翻半湯匙嘅鹼水落去，跟住加2湯匙嘅油落去，我加嘅係椰油嚟嘅，再加上2大匙嘅糖，我係用黃糖。跟住要攪到好均勻喎，一定要攪到佢好均勻啊！唔係嘅話，做出嚟一啲白一啲黃，唔好食噶。呢個時候呢，攞多少糯米出嚟，然後擠落去蒸。我蒸大概10分鐘到啦。蒸好咗之後，攞出嚟試，睇下米夠唔夠黃，同埋鹼水夠唔夠，或者係鹼水過多。如果係鹼水唔夠，可以再加翻多少鹼水落去嘅。跟住我阿姨呢個份量呢，就肯定足夠嘅。呢個米嘅顏色就係啱啱好噶啦。跟住將啲米同埋連埋啲水一齊放落去一個大嘅碟嗰度，盡量將佢鋪勻全鋪平去，然後大火蒸5分鐘。記得先要預熱你嘅蒸爐喎。好啦，呢個時候放落去冚住蓋蒸起5分鐘。5分鐘入邊，我將會打開蓋睇下個米嘅顏色。蒸咗大概3分鐘之後，打開蓋，然後撈下佢，撈嗰啲米俾佢均勻啲。咁樣蒸出嚟呢，嗰啲米唔會有啲蒸到，有啲蒸唔到。咁我講下點解要蒸個米呢？目的就係我哋可以減少實粽嘅時間咯。好啦，再繼續蒸多一下。呢度要話聲一下，因為每個人嘅火爐都唔一樣大噶吓。打開嚟睇，如果個米上高已經黃咗，下底都已經黃咗嘅話，就好咗噶啦。呢個時候就可以閂火噶啦，唔係要蒸到佢熟透噶喎。閂咗火之後，一定要攪勻全喎。好啦，攪勻全咗啦，可以攞出嚟啦。呢個時候呢，再加入1湯匙嘅油落去，跟住再繼續撈到去勻全為止，一定要撈到好勻全噶喎。先話明喎，糯米經過蒸之後，一定會有多少黐黐地嘅喎。所以一陣包嘅時候會有多少難度嘅喎，唔緊要啦，冇問題嘅。
好啦，呢個時候準備一煲水，然後加入板燈葉落去，即係香蘭葉。香蘭葉一定要撕開，然後揸一揸佢先正香。然後等佢煲滾。好啦，所有材料都準備好咗啦，我哋開始包粽啦。呢度我有準備咗黑芝麻同紅豆餡，每一粒係15 gram。你睇下我嘅郭媽媽教包粽嘅方法。哦，嗰個手指咁啊，咁啊，得啦，梗係得嘛。先放上少少嘅糯米，跟住放餡，面頭再加翻多少糯米落去，盡量冚住嗰個餡就得噶啦。呢個時候千祈唔好攞匙羹去夾佢喎，記得唔好放到太滿喎。包緊水粽係唔可以大力撳噶喎。呢兩個手好似幫埋呢個手，頂住嗰兩邊，呢兩個邊頂住啊，冚落去，兩樣，一齊，唔好綁咁實啊！你唔綁佢又唔得喎，佢會甩喎。你冇俾佢甩嘛？你睇佢食嘅繩綁到唔夠靚，咪拉下去啦，可以嗎？冇嘢嘅，拉下去。呢度我哋總共包咗50粒鹼水粽，要包幾多粒黑芝麻同埋幾多粒紅豆係你自己中意嘅喎。我哋就包咗27粒黑芝麻同埋23粒紅豆。水已經煲滾咗啦，笨燈味都出嚟啦。呢個時候擠粽落去實。我呢個煲呢，你係矮裝嘅，所以唔可以擠太多，啱啱好50粒就夠咗啦。各人有各人嘅做法啦，有啲人係先擠粽入去，然後剩低擠熱水落去煲嘅。因為我要有笨燈嘅香味，所以我先煲嗰個笨燈水。實出嚟嘅粽一陣呢，就會有香香嘅笨燈香味噶啦。盡量一定要俾水浸過粽啊！跟住呢，攞一個比較重嘅碟壓住喺上高，避免嗰啲粽浮上嚟。浮上嚟嘅粽會唔熟噶。水滾咗，閂細火煲2個半鐘就得噶啦。哇！你睇好咗啦，青色嘅葉睇上嚟幾靚喎。呢種粽葉攞嚟包鹼水粽真係冇得頂啊！嚟咯，我哋嚟打開睇下咯，睇下會唔會黐粽葉呢？真係一啲都唔黐葉喎！哇，好靚喎！顏色真係啱好咯。如果再黃嘅話，可能就會好重嘅鹼水味，同埋會帶苦咯。你哋睇黑芝麻嘅包得唔係咁靚，所以你出嚟嘅成品就係咁樣啦。冇所謂啦，最緊要好食。鹼水粽腍腍，你一撳去就知道嗰個感覺咗噶啦。呢個做法真係好腍咯，好少食過咁腍嘅鹼水粽。我依教嘅呢個做法真係獨一無二嘅，雖然步驟多，但係好食喎，真係從來都未食過咁好食嘅鹼水粽噶。有興趣嘅朋友不妨試下睇。好好食 ，very good。